見到個咁靚嘅大堂，係咪好想知我哋今次去咗邊間酒店度食 buffet 呢？開始之前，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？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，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。中意嘅話呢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嚕！飛呀飛呀！今次我哋係去佐敦一間老公心心念念一直都話好想食嘅輝哥大排檔，去食佢哋嘅點心放題啊！咁呢一間點心放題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夠平啊！雖然餐牌上面某一啲項目係有寫價錢啊，但係只要你食佢哋個點心放題呢，所有嘢呢都係可以任叫任食㗎。除咗喺餐牌上面見到嘅嘢食可以任點任食之外啦，喺門口附近佢哋都放咗一張食物台，係擺咗啲餐牌上面冇嘅嘢食㗎，就好似畫面上見到嘅菠蘿油啦，或者係一啲餐飲等等。餐飲方面，除咗汽水櫃入邊見到嘅嘢飲之外啦，佢哋都仲有一個港式絲襪奶茶。咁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你可以自己落糖落奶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咧而家就係輝哥私房菜。呢間嘢係老公堅持要嚟嘅。係啦，因為咧今日平日啦，咁啊78+1啦，咁大概係100蚊就可以落樓啦。咁咧眼前呢兩個咧就係送嘅一人一客嘅粉絲原貝啊。咁咧呢啲嘢咧通常都唔好靚噶啦，因為咧佢已經甩咗殼啦。咁一定係雪藏噶啦，應該唔會有咩特別。個問題唔在於佢話雪藏啊乜嘢係凍咗。因為呢個價錢咧都唔會 expect 啲乜嘢，咁但係咧溫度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因素。之後咧喺酒樓啊食呢個菠蘿油啊，咁呢個菠蘿油咧就喺出邊拎嘅，咁啊即場夾個牛油落去啦。咁但係呢個菠蘿包咧都係擺喺度，都應該係凍㗎啦，咁就唔會有啲咩期望。咁但係我覺得喺酒樓食到菠蘿油都係一件新鮮嘅感覺。菠蘿油又係加牛油幾好食咯。個菠蘿包就比較硬身啲咯，個菠蘿包除咗熱之外，佢唔蓬鬆噶啦，已經係。呢個咧就係燒賣，咁係1籠3粒。咁咧，因為老公喺媽媽度食緊個菠蘿油咧，所以我就食咗呢個燒賣先啦。都唔係熱嘅，微暖咯，但係就嗰啲肉好實得滯，唔係絞肉嚟啦，食到一絲絲嘅，就冇冬菇咯。咁啊，等我試一試啦。咁係啦，呢個燒賣係實肉嘅，都還可以咯。你話喺街賣嘅話，咪20蚊3粒嗰啲咯。調味方面冇問題，溫度的確係低咗少少。啊，呢一個咧就啱啱拎嚟嘅蝦餃就熱辣辣㗎啦，呢個鏡頭睇唔到，但係出晒煙，呢度係出晒煙嘅。係咁多樣點心入邊最多煙嘅嗰個店。其他點心咧嚟到係完全冇煙嘅。咁所以我諗咧呢度最大問題咧就係唔係佢嘅調味，亦都唔係佢嗰個材料，而係佢個溫度。因為大家都知啦，食點心如果冇溫度嘅話咧，就唔係咁好食。呢個腸粉咧俾我解開咗，但係咧因為佢都係凍冰冰，佢未解乾曬。其實佢未解開之前咧都好，個賣相咧都唔係咁好噶啦。乾曬，好鹹口啊！佢落得唔夠多油，因為佢表面咧係冇油嘅，大家見到係乾真真啦，油佢都落得好少啦。咁所以咧佢成日都好乾。咁佢溫度咧仲有少少餘溫嘅，就唔係話完全凍晒，大概40度咯我諗。蝦咧係冇問題嘅，幾爽口彈牙嘅。問題就係在於佢嗰個腸粉皮咧 keep 住蒸，應該蒸得乾咗啲。So sad 嘅一件事咧，就係佢出邊係有豉油拎嘅，但係佢啲豉油咧已經冇晒啦，我就裝到咁多出嚟啫，已經係佢僅剩嘅豉油嚟啦。因為啱啱都講過，佢啲點心咧唔係話太熱，咁我哋要好快咁樣介紹埋啲蒸點心先，因為蒸點心啲溫度降落嚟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啦。呢一個咧蓮花雞咧。仲有啲溫度嘅，佢仲有啲煙出嚟。都係淮山蓮花雞。係啦，咁有一嚿淮山啦，2嚿唔係咁腍嘅棉花啦，然之後2嚿雞咯。試一試個唔係咁腍嘅棉花啦，大味浸腍咯，都幾硬邦邦，真係都好硬，唔係咁建議大家叫呢個嚇。雞冇問題，正常嘅。咁呢個咧，嗱呢個經典啊！呢個係叫咩黃金粟米球？其實我哋係擦咗，咁咧之後寫咗之後咧，鉛筆再擦翻。咁啊擦咗，可能擦得少少唔乾淨啦，咁啊佢照上咗。但係咧個賣相就係咁樣啦，好似食剩咗咁樣嗰啲廚餘嗰個賣相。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哋又試下啦。但係佢同酒樓嗰啲黃金粟米球個樣都爭好遠咯，因為冇乜粟米佢呢個。粟米係黐晒出邊，咁咧佢就亂爛爛咁樣，甩皮甩骨咁樣。佢肉後有隻蝦喺入邊，然之後咧有啲粟米咁樣咯，即係基本上60%咧都係肉嚟嘅。咁但係食落去咧，我會形容係有少少縮縮地嘅嗰個味道。
唔會建議大家叫。好啦，跟住就炸點啦。呢個咧就係腐皮卷。咁腐皮卷咧其實出邊係有得拎嘅，咁但係我哋就好戇居地叫啦。咁佢都係喺出邊拎翻嚟俾我哋嘅。其實睇落去幾靚嘅，但係咧因為我哋可能係差唔多好遲嚟啦，咁咧就佢唔係即炸咯，睇落去都好多蝦嘅。咁佢炸咗一段時間又唔係揾個爐興住咧，咁所以就難免係啲凍嘅。咁但係so far so good 咯，過得去我覺得呢個，至少佢嗰個皮都仲係脆。其實呢個咧佢係牛魚酥啊，咁啊哇 dry 到咧， dry 到乾晒。單身50年啲 friend 呢個係好 dry， 可能呢個要 cut 咗佢。好 fancy， 食落去都好乾，骨骨。佢炸咗5個世紀，佢炸到魷魚酥入邊嘅所有水分都乾晒。魷魚酥咧唔建議大家叫，好乾好乾，即係求其一間揾一間酒樓都好食過。咁呢個蝦餃咧真係啱啱有聲氣出嘅，咁我相信佢就應該會好食。咁咧，但係啱啱收服務費嘅時候咧，嗰個服務人員就話：佢哋嘅點心係即叫即蒸，笑而不語。我只可以講一個禮貌嘅微笑。OK，咁啊蝦餃咧咩都係冇問題，個皮都冇問題，溫度冇問題。咁但係咧，我食到一條叉酥嘅問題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唔知係不幸事件定乜嘢啦。咁但係味道係冇問題嘅，呢個係可以 encore，你覺得先？即係就係呢度嘅飲品咧，除咗茶之外咧，出邊仲有得裝嘢，有啲紙包嘢飲啊、罐裝嘢飲啊，同埋有奶茶。咁呢個奶茶咧就係有熱有凍啦。咁勞工前面呢個咧就係熱奶茶。奶茶雖然而家已經凍凍地啊，咁咧係佢幫手沖嘅，就唔係我哋自己沖嘅，即係佢撳啲茶出嚟，跟住自己落奶。係啦，佢幫你調配好噶啦，基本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老婆話想講係凍奶茶嘅，但係咧飲落去咧似係凍檸茶，係啦，因為咧佢有2壺嘅，一壺真係奶茶色嘅，另一壺咧係深色啲嘅。咁飲落去咧呢個係有檸檬味嘅，咁所以應該係凍檸茶嚟嘅。我懷疑咧佢係聽錯咗。但係個顏色其實都唔似檸茶咯。檸茶或者係奶茶咧，我覺得佢嗰個質素都算係咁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嘅第2輪咧就上咗一碟，點解唔等晒一齊嚟先至拍呢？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已經完全唔熱啦。出邊個炸爐咧係見唔到有呢個蝦春卷嘅，咁應該咧就係喺廚房唔知擺幾耐啦，見到有蝦嘅中間，咁但係個皮咧睇落去都幾厚下啦。咁一如既往咧就係溫度唔夠熱啦，咁啊個皮外片咧就已經開始韌啦，個餡咧其實就打到碎晒咯，咁我就覺得麻麻。啲蝦都唔係靚蝦嚟。係咯，即係同啱啱蝦餃啲蝦差好遠下喎。佢個春卷皮咧叫張黐住咗一嚿，我頭先食嗰啲蝦，佢唔係多咗，佢黐埋咗一嚿。跟住然後啊，青州炒米就咁望落去咧就唔係好夠乾身嘅，咁我相信咧佢都係完全預備好晒，就咁拎出嚟俾你。因為咧佢個溫度咧又係差唔多去到凍，咁啊米粉咧又係好腍咁樣咯，麻麻。呢個就係老婆屎忽痕咧喺出邊嘅車仔檔拎嘅豬紅，咁就拎咗2嚿嘅啫。咁咧佢就好 open 嘅，開住個蓋咁樣。唔熱啦，但係佢個味道係仲差過車仔麵嗰啲豬紅。不如置評，差下車仔麵咧就好睇邊一間，就係佢個調味唔夠濃咯，唔夠鹹咯。個星洲炒米冇味嘅。係啊，個星洲炒米咧啱啱講啦，就係佢嗰個黃薑粉味同咖喱粉都係唔夠，即係其實如果眯埋眼食嘅話咧，我會覺得似係普通炒米粉。燜米。黃色呢啲咧係好似色素咁樣。咁咧其實呢度係90分鐘放題，其實我哋已經遲咗3個字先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完全唔需要用9分鐘你都已經會爆啊！因為佢冇乜嘢係好食到你會覺得要 encore 蝦餃咯，蝦餃可以嘅。好啦，熱辣辣嘅菜苗餃到咗啦，出緊英嘅仲呢個。但係呢只咧面下啲黃冚冚嘅嘢，唔知咩嚟。應該係唔知蒸啲咩嘅時候蒸穿咗啊，可能係啲奶黃包嘅嘢蒸穿咗。要留咗落嚟呢度。係啊。咁樣好乸西啫。不要有任何要求喺度食嘢。因為平係咪？但係咧，佢個皮咧係超厚啊，超厚。佢個餡我諗佔咗一半就得，另外一半係個皮嚟嘅。個皮咧唔係咁好食，佢咁厚咧，但係就要好腍嗰個皮，即係啲韌性都冇呢個水晶皮，呢個唔掂。佢好重蒜頭味嘅。佢個蒜蓉味重到應該要改名做叫做蒜蓉菜苗餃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芒果布甸啊，咁啊上面咧落咗花奶啦，但係佢個邊咧有好多橙色嘅嘴嚟嘅，咁啊有啲恐怖。同埋咧揭開咗佢個花奶之後咧，好橙色喎，橙到我唔係好敢掂佢嚇，熒光橙。
冇 filter，肉眼同埋咁我見到嘅都係一樣顏色，熒光橙嘅。佢呢個橙咧就好似嗰個捷榮杯嗰個 logo 嗰隻橙咁樣咯。好硬個芒布甸，入邊同埋出邊都一樣色嘅，食落去比望落去好啲。雖然佢硬咗少少，但係咧佢嗰隻芒果香精嘅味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即係唔係蘿蔔神嗰個？唔係蘿蔔神嚟嘅，但係佢都係落咗啲魚膠粉。雖然佢個樣好化學，但係呢個元素成分表，我覺得食得幾開心。咁有冇芒果粒啊？芒果蓉啦，你應該叫做，就冇一粒粒芒果粒。佢嗰種芒果精嗰隻味咧，就唔係嗰啲芒果軟糖嗰隻好難食嗰隻芒果味，所以都 OK 嘅。但係啲芒果粒真係好少咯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嗌嘅嘢咧都已經嚟齊晒啦。咁接離距離呢個 last order 咧，都仲好似得翻幾。係過咗啦已經。係過埋 last order。佢除咗頭先過嚟買單嘅時候，有同我哋講話幾點鐘 last order 之後咧，即係譬如臨近 last order 嘅時間，佢都冇過嚟提我哋嘅。即係正常出邊放題啊，都會話仲有10分鐘 last order啦，有咩要叫啊咁嗰啲。咁但呢度就冇，就得頭先俾錢嘅時候先至講一講 last order 嘅時間係幾點鐘咁樣。呢個價位嘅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咁啊，食到而家咧，我都係就係覺得得蝦餃同埋芒果布甸咧係先叫做合格咯，其他嗰啲咧都係唔合格。你呢一度嘅上菜係快，可能因為佢唔係即整，因為上菜超快。佢上菜係好快嘅。唔知點解 OpenRice 人話上去菜慢，但係我完全唔覺，因為上菜好快，因為差唔多我諗70%嘅都係 pre-made 嘅，所以咧係唔會慢嘅。咁所以咧我諗你30分鐘已經食飽啦，其實。同上次將軍澳嗰個點心方式，我覺得上次食得開心啲。明顯係啦，因為呢度咧一叫一定係一份一份嘅，咁咧但係有啲嘢咧你係唔知佢嚟幾多，佢有啲寫咗2嚿嘅，有啲咧就係寫咗一碟。即係好似魷魚酥啊、星洲炒米啊呢啲就唔知幾大碟，只可以睇下隔離台啲人有冇嗌到，大概估下幾大份。咁但係固定咗個份量嘅，譬如咧你一碟，咁即係譬如你燒賣啦，咁你3粒，2個人食嘅話咧，就一個人要食2粒啦。咁所以咧最好你係3個人至4個人嚟 share 咧，咁你就可以試得多啲嘅款。咁我哋咧就試咗唔知10款咁上下啦，2個人。即係你試第一輪點心，你已經覺得個質素麻麻地，你就唔會再想試第2輪。所以就大家自己慎重考慮啦。咁亦都有機會係我哋個時間揀得唔好嘅，因為我哋係第2輪嘅，仲要遲咗一陣，2點鐘先到，搭1點9先到。咁佢第2輪係1點半開始嘅，咁我哋1點9先到。咁啊，其實佢第1輪咧就係11點半開始嘅。有 YouTuber 影過咧11點半咧，佢哋認為個質素 OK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第2輪嘅話咧，我哋認為個質素咧係唔 OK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就自己斟酌一下，究竟係第一係時間問題啊，定係佢本身質素啦。咁我哋都評價唔到。但其實佢都叫做坐爆晒個場。係啦，咁啊個結論咧就係呢度嘅款式係真係多嘅，價錢都真係平嘅，咁啊花神亦都真係多嘅，咁但係咧個質素咧就堪憂啦，對得佢住價錢咯。係啦，叫抵玩咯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好追求食物嘅質素，但係你又好想好多花款喎，好似咧10小碟啊、20小碟咁樣咧，咁就適合你呢度，每樣嘢都試一試。係啦，咁啊，你會試到好多款嘅，雖然未必好滿意啲，我覺得啦嚇，因為90分鐘嘅時長咧，實在比較短啲嘅。如果以飲茶嚟講，咁即係如果你同啲朋友啊或者親戚啊，咁啊吹下水，可能都已經個零鐘。所以嘅話咧，我會認為適合啲咩朋友咧？適合啲學生啊，食量比較大嘅，咁啊又想試多啲款嘅人咧，唔係太過追求質素咧，就可以嚟呢度試一試，就係咁啦。咪住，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仲有 follow 埋我哋嘅 Instagram 去掌握我哋最新嘅飲食資訊啦！快啲撳掣啦！